好，玩具 TV 第16季第10集，系咁啱啱及完女，系其实应该揾你讲及女就，唔系，因为我想听 Ricky 讲啊，我想知道我 Ricky 我佢對唔係佢一定要喺度，因為佢對女性咧就非常之純熟嘅。因為而你對女性就極之純熟嘅。因為我講你一定知道會點噶嘛，即係有含蓄啦、尊重啦、有品味啦，繼續吹係係啦，有禮貌啦，繼續吹係。咁但係我想知道新生代嗰啲佢講嘅時候嗰種豪邁奔放嗰種豪情。你滿唔滿意啊咁樣？我覺得 OK 啊。我點咗我啦 ，above average 冇得頂直頭。係，所以基本上我哋嚟緊都會開一個環節俾 Ricky 講女嘅。冇錯。係即係唔好話講。叫做女三個字咁樣，或者女多，我未知道個發音。女多人不怪。我唔知點讀啊，其實個字女字邊做個多字。我唔知道。好，翻嚟啦。係，咁好啦，戴琼啊，咁我知道即係戴琼咧就真係出好多嘢嘅。咁如果唔係即係死忠 fans 咧，唔跟開咧，就可能會開始混淆，因為佢一個系列，尤其是近排咧出呢個嚟，譬如呢一個系列啦，即係近來主打嘅。兩個系列就係呢一個啦，呢一個就係一啲。我好中意呢個 size 嘅可變，真係。呢一個 size 嘅可變，咁今次呢一隻咧叫做 number 就都59啦。59。咁其實就係之前出過其中一隻嘅儀式啦。藍色嘅儀式版。係啦，咁啊，跟住有出現藍就出紅啦。係啦，咁啊藍黑黑呢只就紅黑黑。咁就因為個外形同之前嗰只係一樣嘅，純粹顏色唔同咧。其實一樣喎，真係。係完全一樣嘅，咁我就約我介紹下啦。咁而呢一個今日真係出一個全新帽嘅，哇！就係呢個啦。呢個我未買，我要補飛啊！真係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叫做 Verse Rise Unit 03。係。咁之前都出過01同02㗎啦，出咗03就。咁佢就係呢一個系列，咁可能唔知鏡頭影唔影到啦。咁就係呢一個系列嘅。就是一種叫做前面一個裝甲服啦，咁個裝甲服變咗類似載具形態嘅時候咧，就擸住後面一個我叫做背包或者拖卡咁嘅嘢，咁佢之前有出過飛機啦，有出過戰車嘅。今次呢個算係乜嘢咧？咁今次呢個就係唔知算係乜嘢。咁嗱真係嗱，我慢慢講完一樣再講一樣啦。咁首先呢、這、一個我哋睇咗個電單車先啦。好。咁個電單車咧，咁我首先點解會俾個電單車形態大家睇先咧？因為咁樣會快啲。咁佢要變翻做人咧就好容易嘅啫，影唔影到啊 ，Ricky？ 影到。嚇，咁就都好簡單嘅。係，都有個，因為如果即係大家中意 Machine Robo 咧，一定會聯想起 MR01。係啦，即係經典中嘅經典。而佢呢一隻嘢個變形咧，比Action Toys 嗰只 MR01 咧係仲要簡單嘅。都唔錯。題外話，我覺得佢即係可能將本身啲機體有少少複雜化咗。你每一隻都係。哇！喂！好嚇我大佬，唔係拆出嚟啫，拆出嚟啫。我因為我本來係想唔甩咁樣成隻變嘅，咁啊唔知點解今日失敗咗啦。即係做 live 就失敗咗啦，真係衰。其實係得嘅，其實可以唔使拆件可以變到型嘅。啊，咁呢個其實比較少係即係唔使拆件變型。係，其實得嘅，啱啱用錯，真係衰。喺呢一個 Dalekon 嘅世界入邊，係啊，佢呢個其實呢一隻咧係可以唔使拆件咁樣好順利咁變到型嘅，本來。咁好啦，咁我就再插翻入去啦，插翻個背包入去先。fit 係啦，咁樣啦，咁佢就可以係睇先啦，係啦，啱，係啦，咁樣咁啊，插翻兩支槍出嚟啊。嗱，咁大致上就係佢個基本嘅人嘅形態啦。咁嗱，你話呢一個系列個變化多唔多咧？其實佢就如果你單買一隻的話咧，佢唔係好多變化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買埋同一個系列嘅其他一兩款或者兩三款咧，咁佢上下身就可以交替啦，就最基本嘅變形方法就係上下身交替啦。咁除此之外就你可以即係再慢慢去發揮你嘅想像力啦，咁啊可以都黐到好多嘢出嚟嘅。其實頭先啱啱即係未開始之前咧，我啊望住阿 Walker 喺地下嗰度玩呢一個 Dalekon， 我即係諗翻僆仔嗰陣時，我其實 exactly 就係咁樣玩玩具。冇錯，玩玩具好正，即係同埋特別係載具咧，你本身有碌咧，你喺個地下度即係碌嚟碌去個感覺好正㗎，係即係我係好中意呢一個感覺㗎，即係玩玩具，哇！真係爽爆。所以係啊，大家都係中意啲可以變車嗰啲嘢啦。嗯。我中意車多過飛機。咁呢個就係佢個基本人形形態啦。咁你話要佢另外仲有一個幾得意嘅，又嚟啦。佢仲有一個即係叫做嗱，我唔變曬咁多形態咧。畢竟呢一隻係介紹過，係啦，介紹過嘅。咁之前我亦都有講過好多次咧。其實佢最
即係佢呢一個咁啊大個碌嘅背包咧，其實佢可以幾多變化嘅。當你我嚟即係襯落去其他嘢嗰度，係啊，呢個幾可怕的。我想講真係，咁嗰個鉗咧，即係放諸四海皆可以愛嚟。係啦，因為佢其實可以變鉗嘅。咁我陣間都可以再試一試嘅。咁我而家就變埋另外一個形態先啦。咁佢咧呢一個呢、這個東東咧係可以呢、這個咁似 Batman。係啊，冇錯 ，exactly 佢就即係當你配落去其他，譬如之前出過嗰啲呢一個系列嘅車咧，咁佢都幾做到嗰種類似 Batman 嗰、那個嗰架Batpod 係啦嗰種咁嘅感覺嘅。咁呢一個睇下先啊，勉強應該可以企到嘅，扭翻條腰咁樣啦，係啦，側側地，係咯，係啦，哇 ，fit 到爆啊！類似咁樣樣啦。咁好啦，咁好似我哋啱咁講啦，就另外咧呢個下邊呢架車咧，亦都可以咧拆開佢啦。咁咧就變成兩隻好似副駕臂咁樣嘅嘢嘅。咁因為佢呢度咧個碌咧係入邊有乾坤嘅。呢個真係神來之筆嚟嘅，真係。係好鬼離譜嘅，我覺得真係，即係佢又諗到又做到出嚟，咁你又吹佢唔漲咁樣啦嚇。睇下先啦，應該啊，應該係調轉方向，係咪咧？係啦，耶！因為大窮啲嘢咧，之前玩過咧有啲輕敵。好啦，咁佢就變咗個類似鉗咁樣嘅嘢啦。咁你可以譬如駁落去你有窿可以插，基本上即係睇下呢度咯，睇下咪呢個係啦，我冇記錯啦，係啦，呢度都得嘅。即係例如咁樣樣啦嚇。咁已經變咗一個四臂形態啊，大佬。係啦，插喺後邊又得，因為後邊本身佢都可以靠呢一個軸去即係，因為佢每一隻位再加都仲可以。背脊都有好多窿嘅，咁你中意插呢度又得，插邊度都得嘅。我係中意插背脊其實。係啦，睇先啊，背脊呢度啱唔啱咧？揸住可能唔啱喎，係咯，都係即係只係膊頭。你背脊可能要加翻呢件件。啊，咁好啦，咁今日嘅氣肉咧，其實就係、是。耶！呢個擺埋一邊先。今日嘅氣肉咧就係呢一 set 嘅，咁啊俾大家睇睇啦。咁佢嗰個全個結合出嚟嗰個載具形態咧，其實我自己覺得有啲怪怪地。佢頭好似係咪新嘅呢個？頭係新嘅，係咯係咯，係啦，即係個頭。咁佢咧就似一架坦克車咁樣嘅嘢。咁如果你問我咧，我覺得呢個造型咧就唔算話好靚。好明顯，佢昆里入局唔係淨係為呢個形態啦，是啊、賤價。冇錯，因為佢呢、這個佢其實佢呢一啲系列嘅嘢咧，佢每一隻嘅賣點咧，除咗個裝甲服啦，因為每一隻嘅裝甲服都係特別嘅。咁個背包啦，因為個背包咧係可以拍落去之前嗰啲比較大嘅機械人頭嗰只啦。咁咧今次咧。佢嗰個背包咧，即係我叫佢背包或者拖卡啦，就係、是、一個咁樣嘅嘢嚟嘅，就有一個臂啦，咁同埋一個鉗咁樣嘅。其實佢嗰個感覺都比較，即係有少少似翻呢一個 Tri-Rambler。係啊，佢其實呢一個系列同之前最早期嗰啲咧就有少少分別。嗱，咁呢一個系列咧，就佢每一隻咧都係咁嘅構造噶啦，就係、是前邊一個裝甲服啦，睇唔睇到啊？呢度咁啊，前面個裝甲服啦，咁啊後邊一個背包啦，咁本身個裝甲服咧，亦都有啲配件俾佢可以做載具嘅時候咧運用嘅。咁另外就有啲槍啊，有啲整色整水嘅呢個咁樣嘅類似啊，係啦，血的字咁嘅嘢啦，有啲炮啊，咁你中意點用都得。咁今次嗰、那個人形 figure 咧就係、是、黃色嘅，係啦，咁就唔係黃橙，而係即係真係檸檬鮮黃喎、啊，係啦。啊！佢呢個卡拉通好似好少見。好啦，咁今次呢個裝甲服咧，就個樣靚唔靚嗱？大家睇睇啦。我就見過人可以裝喺 Buffalo 度咧，就真係可以做到五官個頭出嚟嘅，因為佢好似有牙咁嘅，有啲好似係喎，嗰啲紋啊。係啊，佢好似一個骷髏頭咁樣嘅，所以你可以裝落去之前嗰啲大啲嘅機械人度咧，就扮頭嘅。咁佢嘅載具形態啦，咁佢每一隻好似呢兩，好似啱啱呢兩隻咁樣啦，其實個載具形態都係一樣嘅啫，即係嗰個。嗰、那個變化個手續係一樣嘅，將個手拆去後面啦。嗱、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因為我知道咧，咁即係我哋做直播嚟講咧，咁細只嘢咧就好難睇到嗰個變化嗰、那個變形嗰個細節嘅。咁我盡量做啦。
其實我都幾奇怪，佢今次呢隻裝甲服係黑色咯。其實我唔係好明佢有陣時嗰啲顏色嗰個邏輯係點樣嘅。不過我諗係咪根本佢個賣點都唔係特別話就住嗰個裝甲服。不過當然咧，其實黑色撞落去個藍色、銀色咧，其實都幾突兀嘅。我唔係咯，佢嗱佢之前嗰啲有紅襯紅啊，藍襯即係藍襯翻灰啊咁樣，你覺得係好似好一 set 噶嘛？但係今次個背包咧就係 colourful 嘅。跟住嗰個反而就個主體，個主體就係黑色嘅，就黑色嘅，係啦，你真係估佢唔到啊，大佬，好奇怪嘅，好啦，俾少時間啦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唔係好敢睇啲留言喺度鬧緊我。但本身其實我諗就住呢一件咧，即、就、係、是、我自己覺得反而就真係要必買，因為佢真係愛嚟襯翻其他即係、就是、紅黃藍嘅主體嘅大型機械人咧。是襯到絕的，根本就是我想我覺得這件組件是為了他們而出的。所以其實 Diacon 呢現在叫做出了都我想不知道有沒有七八十隻啦，即是包埋特別版沒有 number 那些，我想我都真的不出奇，我都不太敢數。那這個就是他的作業形態啦，可以跟這一隻這個坦克，這個坦克本身其實它很多件都可以拆出來的了。哇！拆曬都得喎，係啊，即係全部啲嘢都甩得噶啦。咁我暫時唔搞咁多花神啦，我淨係變嗰個坦克形態啦。唔好意思，我仲顧住玩喺度。係，大家咁話，因為我呢度咧，佢又黑色咧，變咗我睇即係，唉，年紀大。反而有少少遺憾咧。本身雖然它是一個即是類似李太坦克車的形態，如果它下面裝多個假狗碌仔呢、就好玩很多了，對我來說它又可以用來推了，現在就不推得它應該好了。這個就是它那個單體炮自走炮形態了，你可以將剛剛那些，這個肌肉酸其實裝了，我當不知道，我亂裝，它沒有教你這樣做的，但我覺得這樣比較流線型一點啦。啊，唔知睇唔睇到啦？咁得唔得？睇唔睇到 ？fit 添啦。嚇，咁呢個咧，好啦，咁佢每一次個邏輯都係一樣嘅。唔好意思啊，盡量跟住啦。佢嘅邏輯都係一樣嘅。你要裝一個咁樣嘅輔助器咧，先至可以同個背包結合嘅。咁佢就要加一個咁樣喺呢度，睇唔睇到？要加一對呢啲咁樣嘅輔助零件咧，同呢一個支架去結合啦。咁佢有窿大窿細嘅，就係、是、等你想，譬如你需要插一啲大窿啲嘅個支軸係粗啲嘅配件啦，定係幼啲嘅配件啦。啊哈！咁我咧就揀幼嗰、那個。哎呀！小心地板精靈，地氈精靈係。咁我就揀個幼啲嘅，一間咧就可以話俾你聽點解。咁你一定要加咗呢個東東先咧，可以同嗰個支架咧結合嘅，就插落呢個嘢度啦。fit 啦，咁就等陣啊。好，咁扭一扭，哇，好實啊！唔係我自己碎啫。OK， 都係 fit， 係啦，咁樣啦。咁跟住咧。佢就係結合啦，係啦，咁啊有呢一個位置可以套落去啦。嗱，咁佢今次呢一個嗰個上下係啦，咁樣拍埋，咁本身側跟有個窿俾你個插翻個榫口位嘅。我睇下得唔得？咦，我會唔會太貪心一齊？我伸翻直 fit 嘅。係啦，我伸翻直 fit。即係如果因為佢其實咧，佢呢度有兩個手柄嘅，一個係咁樣。一個咧係當你我想俾其他機械人揸住當啲具備嘅時候咧、可以咁樣嘅。我一間再 show 俾你睇。咁變咗嗱，我而家暫時就用呢個方法先啦。Good。咁呢個就係佢嗰個即係戰車形態啦。戰車形態啦。佢 official 嗰個形態係咁樣嘅。咁下邊都有阿德哥啱講咗啦，佢就冇碌仔嘅，只能夠做樣，只能夠意會嘅啫。咁跟住即係譬如呢一個咧係可以開得嘅啦。上面就可以加翻啲炮遮一遮嗰啲柱位。呢度有啲炮，你可以插落去你中意插嘅位置啦，譬如前邊啦，前啲即係易睇到啲咯，咁樣啦。咁呢兩支炮其實亦都可以俾個裝甲服企起身嘅時候咧，扎當槍用。當槍用嘅。哦。
咁另外咧，呢一個手掌咧，即係呢個鉗咧，其實就拆得嘅。咁應該咧都可以配到，譬如呢一個四連炮啦。哇！係啦，咦，咁樣都幾型啊！咁你可以左右唔同咁樣都得嘅。咁好啦，跟住咧就睇下佢即係。呢、这、一個背包係啦，個背包嗰啲玩法啦。咁例如咧，我拆咗呢個背包啊。首先講翻先，咁其實呢個背包咧，佢亦都有個座位嘅。哦，係啊，呢、这個幾靚，呢、这個似呢、这個又就有舊丹亞窮嗰種風味。呢、这個就堅係座位啊，真係。係啊，因為即係其實舊丹亞窮咧，好少係可以有蓋嘅嗰啲嗰啲駕駛艙，通常咧都係呢一隻嘅。我啱啱仲想講，其實佢頭先原本係一啲。凸嗰啲位咧幾即係冇咁外觀冇咁好睇啊！你擘開咗變咗個駕駛艙，有個隱藏嘅駕駛艙喺度嘅，咁呢個幾得意。你變咗複座型喎。係啊，不過佢得一個人仔咯。大家知想點㗎啦，老實講。成日都係咁㗎啦，唉，算啦。明㗎啦。嗱，咁呢一個咧，佢可以作為一個背包啦，就俾呢一種咁樣嘅呢一個系列嗰啲大概16cm 呢一種。係喎，佢啱啱後邊。是啊、就係有呢三個裝位。咁你譬如插咗落去之後咧，哇！絕到一個點啊！咁我掹翻個大爪出嚟。你話六臂喎，咪即係可以玩。咁佢咧就可以就用翻啱啱嗰個呢度伸出嚟呢一個啦。把手。把手。咁就嗱咁啊，要校一校啲角度啦，都幾 Q 煩下嘅。好似啲強化外骨骼咁樣喎，真係。係啦，咁樣咯。哦。係啦，嗱，佢因為佢可動性都 OK 嘅，咁即係佢真係。佢都唔係 OK 嘅咯，基本上90多個關節全部都可以喪喐。係啦，我以為好難添，嗱都唔難嘅。咁 O 喎，喂呢個真係 O 喎喂。嗱，其實呢個咧先至係呢一隻嘢嗰個賣點。奧義啊！所以佢咧其實佢就嗱，佢一方面咧就賣呢一個裝甲服啦，即係有嗰個主題近乎人面的黑色的裝甲服啦。啊，這個真是正。一方面就賣這個機械人用的裝甲服啦。那你說它兩體合了之後那輛坦克車呢，其實個造型就不算很漂亮的，我自己覺得。但它分別兩樣東西，那個，尤其是這個這樣的這個這樣的配件呢，哇，真是絕對一個點啊，大哥。就很吸引了。好了，那很多變化的東西我是玩不完的，但是有一件事我很想今天 show 給大家看的，就是我在日本 Twitter 看到有一個人他玩了一個很有趣的。哇，大佬那個真是神人來的，那個真的，他又簡單，還有他就變成你如果有這三隻裝甲服，即是我們剛剛說的這個應該叫做 01、02、03，他就變到一個很有趣的，你用這三隻呢，你估不到即可以變到機械人。是啊，很有趣啊，那個真的可以變到一個即類似機械合體的東西啦。用回剛剛那個這個伸延臂呢，就變成我們現在想去變那個機械人的腳的，真是臂啊，哦，腳腳的，是啦，真是估你不到啊，大哥，看看先，應該是這樣，我看看有沒有錯先，是，應該是這樣，你看看，不知道拍不拍到我的手勢那裡呢，它這個東西真的很多，即是它扭起上來呢，你可以扭到很多不同的角度，是變咗多到我自己都唔記得咗，係啦，我都有少少。呢個就單下狂直租嘅同埋可怕嘅地方啊，大佬。嚇一嚇，好啦，咁咧呢個就係下肢咯，跟住就攞比較有人面啲、靚仔啲嗰只咧嚟做佢嘅 body 啦，咁啊可以拆咗啲嘢先。咁我就用最簡單嗰、那個組合方法。係最簡單，我就唔裝咁多，其實你仲可以裝好多嘢上去嘅。咁呢個咧你就要，所以我啱攞咗嗰啲細嘅。先嚇，係呢個 ，sorry， 就要用細碌細窿嗰個輔助件咧，插喺個兩邊啦。咁呢個做個機械嘅 body 啦。咁啊插呢個喺中間，先至可以同嗰個下身合體噶嘛。好，又拍翻埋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就可以套落去啦。嗱咁啊已經有個上身咯。哇！呢個反而係做下肢真係好嘢啫。係啊，咁樣啦。咁如果嫌佢呢度太過吉咧，咁可以裝少少嘢去遮醜嘅，裝一個呢嚿嘢我從來都用唔到。佢係薄腰嘅喎。佢係有即係佢係好似一個萬能插蘇咁樣咯。但係啲角度我永遠都用得唔靚啊！呢個我真係想睇下其他高手點樣用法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嚟料啦。反而係佢愛嚟做臂啊。係啦，就用呢一個咁啊拆咗啲嘢先。履帶，咁咧
sorry 啊，就拆咁一隻手。啊，竟然係拆一隻手啊！係啦，因為啲手咧係可以拆嘅，就愛嚟做關節。咁誒，睇下先啊，呢度我睇下有冇記錯先。咦？我未記啊，係啦，拆呢度。哦，系啦，咁重型，系啦，咁你就變咗可以玩到咧鴛鴦手，鴛鴦手同埋好似三架合體咁樣啊。咁佢真係三架合體啊嘛。如果係啦，咁就變咗你，如果即係你係冇買之前嗰啲嘅，咁你可以，如果你好似即係你係從來冇睇過我呢個節目嘅，你淨係今日想買，見到幾得意咧，咁你淨係買呢三隻咧，你都已經可以好享受到戴亞琼嗰個樂趣啦。哇！得唔得 ？OK 哦，揾即系谂到嗰条友，我觉得佢好掂。可以虾条嘅啫。系啦，咁甚至咧，甚至咧，再加埋背包，再加多个背包上去。我睇下先啊，有冇位插咧？应该呢两个比较近中间。我应该睇下先吓，我要攞多个件啊。我要拆多一個件，誒呢度呢度有，我開始熟啦，都記得啲嘢喺邊度。咁啊，將一個喺呢度。你開始熟，呢度得你最熟嘅喎。哎呀，大佬真係好，睇先啊。千變萬化。好奧妙啊！我都玩得啊，睇下先，我都，咦，我讚壞咗自己添。應該係有冇咧？這個、好，你幫我。1920-2021年嘅將來嘅某一天某一日咧，大概係上半年嘅階段咧，極大可能咧係有一個戴亞琼嘅比賽同展覽嘅。但係你都要睇下政府而家點樣咩環境係咯？原本今日唔係琴日已經係大家開開心心喺度玩緊呢一個展嘅 originally。啱啱都有個觀眾問誒嗰啲展覽嘅情況，而家點樣樣？嗱，我哋收到官方嘅聲明咁樣嘅，嗱咁樣講，嗱，即係好官方㗎。啊，我記得啦。係啦，有人問啦 ，ACG 搞唔搞？嗱，咁樣嘅，我哋其中一個展覽咧，好不幸就正式宣布係唔搞㗎啦。咁個就係Toy Show啦，因為Toy Show原本定喺12月13日搞嘅，咁但係咧，啱啱就係政府對於12月15日前的展覽不發工作娛樂牌，咁即係換句話咧，其實嗰啲展覽就唔能夠展覽嘅咯喎。咦？咁其實期間唔止Toy Show嘅喎，好似仲有其他展覽。係啦。咁呢個就唔知啦。嗱，Toy Show就應該係唔搞嘅啦。嗱，咁至於12月15日之後嗰啲咧就未決定嘅。咁所以換句話咧，動漫展咧就係暫時未有呢個嘅消息嘅。係啦，即係依然係當籌備當中。好，交翻俾阿。好啦，咁嗱啱我再擺靚仔少少啦，因為佢真係善，佢呢個設計嗰個人咧，唔係我呢、這個唔係我諗出嚟噶啦，再講一次啦，係一個日本嘅 Twitter 嘅版友一個神人設計出嚟嘅。咁佢真係用啱咗嗰啲關節啊，變咗係可以唔單止係有外形啦，而且係可以擺到我哋即係玩開機械人。會追求嗰種八字腳啊，嚇點樣企得有型啊，手可以輕壓開啊，咁你只需要買呢三盒，你就可以玩到呢一個啦。咁你有多其中一個呢啲，唔一定要係呢只啦，之前嗰啲咧，你都可以組合到好多嘢出嚟啦，變咗。呢個真係好可怕，同埋真係好靚。其實呢個係幾型啊，我覺得即係係啊，呢個真係幾得意。咁啱都有Albert 都講咗啦，又有新嘅換色啊嗰啲咧。咁其實我呢度即係講到口臭噶啦，由 Day One 開始講，戴亞琼都講咗，唔好逼自己儲齊，等啱嗰個先出手。係，其一啦，其二，如果你真係本身都真係想話襯色襯得靚咧，我自己就普遍都淨係儲呢一個海軍陸戰隊嗰個卡拉通嘅。係。咁變咗一切出嚟咧，完全唔使擔心嗰個違和感。軍綠色或者仲有黑色啊咁，我自己又中意紅藍黃嗰只款嘅，因為似舊嗰只 feel 嚇。咁就好啦，咁我盡咗力㗎啦，因為喺現即係你未盡力，唔係真係盡咗力。你盡力就係因為呢20分鐘你盡力啫。因為 live 介紹戴亞琼係真係好禮計嘅，咁我真係盡咗力㗎啦。喂，禮計好耐冇聽過呢個 term 啊真係。咁我都始終覺得咧，雖然點講咧，
佢呢一個新系列咧，某程度上咧，可能佢唔係咁容易變到好多嘢出嚟。嗯。但咧，佢係比較容易去變啲簡單嘅嘢出嚟。嗯。就樂趣都喺度嘅。係啦，即係佢如果你要變化得多咧，咁呢兩日我已經見到，譬如日本 Twitter 個變咧，就即係人哋都唔係變唔到，就真係好勁咯，冇嘢好講咯，即係。睇完都唔知佢點樣做出嚟嘅有啲，咁呢個我好興奮。你係你點拼埋一齊係估唔到真係。咁即係我覺得，譬如呢一個我好想介紹俾大家睇，就係因為佢唔需要之前嗰啲舊嘅產品嘅配件，買啲三件，你只需要係啦，03, 你只需要呢個 Uni 01 02 03咧，你已經可以結合到一個自己嘅機械人咯。咁、嗯、應該仲有好多唔同嘅變化啦，因為你即係好似三人盲盒咁啦，你可以呢個做中間，呢、這個做中間，呢、這個做中間咁。咁其實配件嗰啲亦都可以用自己嘅方法去拼啦。咁變咗即係雖然我知道有啲玩開嘅 fans 咧，會覺得新呢個系列咧好似難玩啲，即係好似冇之前嗰啲咁容易變到出嚟。應該咁講啦，本身佢有佢嘅獨特風格，係啦，變咗你真係要玩創意嘅話咧，你只要喺盡量喺啲三件嘢入邊去點樣溝埋佢咯。嗯，但係都好多嘢都有係啊！你只要你真係肯花時間，同埋即係有少少即係，如果你有個人有即係有嗰個 sense 咧，你係容易都會玩到嘢出嚟嘅。係呢、這個已經係一個好好嘅成品啦。係啦，好，轉頭見。